即係話見到啲菜式咪非常之靚呢，仲有啲好新鮮嘅生蠔。今日我去到中環蘭桂坊德嘅粒街一間法國餐廳諗喎，試下佢而家做緊一個咧非常之抵食嘅，做緊咧33折嘅中法濃情5道菜套餐。若果你好中意食生蠔嘅話咧，就更加唔好錯過啦。想知道個套餐詳情呢，同埋我喺邊度買呢一個 package 嘅呢，記得繼續睇落去。呢間林摩呢，其實喺大埔同埋中環都有分店嘅，而我今日嚟呢一間呢，就係中環蘭桂坊德記粒街協興大廈底下嘅呢一間分店。咁我今次買嘅呢，就係 KKday 裏邊一個呢獨家優惠啊！呢個優惠呢，低到係只係33折嘅啫。咁我 dinner time 嚟食嘅就係3381位啦。如果你 lunch 嚟食呢，係仲抵啊！同一個 menu 呢，只係198蚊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即刻睇下個餐廳內部環境啦，同埋究竟有啲咩好嘢食先。餐廳內部咧，主要都係以黑色同埋紅色嚟做 design 嘅。咁中間咧有3個大嘅吊燈啦。咁雖然咧地方唔算話真係太大啦，咁但係都有一種咧高貴嘅氣派啊。門口旁邊咧仲有一座白色嘅鋼琴，同埋前邊咧配埋一個白色嘅凳喺度啊。喺成間餐廳紅黑嘅裝修之下咧，呢一個鋼琴非常之 sharp 啊！加埋佢後邊有一朵巨型嘅玫瑰花 decoration 喺度呢，配埋個鋼琴，我覺得呢一個 corner 位呢，簡直係一個完美嘅打卡位啊！仲有呢一個葵花同埋階磚嘅座椅啊，非常之特別。嗱，咁雖然我喺 KKday 買咗嗰個優惠套餐啊，咁但係呢都唔係話 set 死晒一定係食嗰啲就係嗰啲嘅。咁佢會俾個 menu 你睇下呢，每一個項目裏邊呢都有啲唔同嘅 choice 你可以揀翻嚟食嘅。嗱，我呢一個呢就係法式洋葱花膠濃湯啊！嗱，呢一個咧真係好大個花膠喺度噶，先食咗一粒啦已經。另外咧，我哋又點咗一個法式龍蝦湯啦。呢一個龍蝦湯嘅賣相非常之有心思啊，拉晒花咁樣啦，跟住咧中間打咗一啲泡啊，做成好似一朵花咁樣嘅外貌。跟住就到呢一個中法濃情5道菜套餐嘅主角啦。咁啊，每位咧就有3隻生蠔嘅，咁我哋2個人咧就只有6隻啦。咁有日本嘅公爵蠔啦，跟住就有澳洲菲律賓啦，同埋法國羅曼蒂嘅。OK，次序都係1、2、3咁樣嘅。OK，呢個日本，呢一個澳洲，呢一個法國。嗱，首先我想講呢，其實我本身呢唔算係一個太好食生蠔嘅人嚟嘅，但係食完呢一度幾隻蠔呢，又對啲生蠔有少少改觀喎。因為我以前食生蠔嘅經驗入邊呢，我覺得始終食完呢都係個口一陣腥味啦。但係呢一度嘅生蠔呢，食完我冇乜呢一種感覺喎，同埋咧你食落口嗰時呢，你 feel 到有一陣咧好 fresh 嘅感覺啊。頭一款呢，呢一隻細少少 size 嘅呢，就係日本宮城蠔啦。咁我覺得食落口呢，比較帶甜少少，同埋呢個蠔呢，比較脆少少呢，比較啲啲煙韌。第二隻食嘅呢，就係澳洲㗎啦，澳洲哥芬灣啊，呢一個 size 呢就大少少。嗱，呢一個食落口呢，我覺得個味道比頭先嗰個日本嘅蠔呢淡啲嘅。咁但係呢，佢食到中間呢，就開始散發一種呢海水嗰種鹹味呢，比較重嘅。好啦，最後嚟試下法國呢一個啦。最後呢一種呢，就係法國諾曼第生蠔啦。呢一隻生蠔呢，係3種生蠔之中呢，我最中意食嘅一種嚟嘅，因為係完全食到嗰種鮮味啦，同埋佢係零腥味啊，一啲腥味都冇。嗱，以我一個呢平時甚少食生蠔嘅人呢，食完之後都對生蠔有啲改觀啊。如果你本身中意食生蠔嘅話呢，食完之後應該都會覺得呢幾唔錯嘅。嗱，食完晒生蠔之後呢，其實個套餐而家 starter 先開始嘅。咁我哋呢分別嗌咗一個呢黑魚子蟹肉沙律啦，同埋另外一個呢焦糖法式燉鵝肝嘅。我自己呢幾中意呢一個黑魚子蟹肉沙律啊！呢一啲黑魚子呢，食落口呢非常之爽脆啊，同埋黑魚子底下呢鋪滿晒滿滿嘅蟹肉啊！我自己呢就最中意食啲唔使掠骨嘅菜式噶啦，所以呢呢一個啱晒我啦，可以一羹一羹咁樣呢，滗嗰啲蟹肉上嚟食呢，真係非常之正啊！呢一個焦糖法式燉鵝肝呢，份量都好多啊，一個人真係食唔晒。套餐嘅另外一個主角嚟啦 ，main course 到啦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威靈頓牛柳啦。你話咦，見唔到啲牛柳喎，因為佢好巧妙咁樣呢，將一個好厚厚嘅牛柳呢包咗喺呢一個好似一個酥皮入邊咁樣啊。另外一道菜呢，就係冠軍鮑魚拌法式鴨肉意米飯。佢哋將好多呢整碎晒嘅鴨肉墊底啦，面頭鋪咗一陣呢意米飯，再喺頂頭呢加多一隻鮑魚喺上邊。已經切好嘅鮑魚啊！
呢一道菜呢，我都俾幾高分嘅，因為啲整碎晒嘅鴨肉撈埋啲薏米呢，擺落口嗰度嚼呢，煙煙韌韌咁樣，非常之好食啊！啲乾冰係嘛？呢個海膽嘅甜品，呢一個就海膽，呢一個就海雪糕。我呢個咩 cake 呢？嗱，呢一個 dessert 咧就係叫做原隻海膽雪糕。你睇下佢嗰個海膽咧，真係原隻嘅，係上下兩大塊嘅。特別之處咧就係佢底下自製嗰一啲雪糕喎。我食落口嗰時咧，覺得咦，又似豆腐味嘅雪糕啦，又似海膽味嘅雪糕喎，好得意嘅喎。原來咧佢哋就話呢一個雪糕咧，真係咧將啲雪糕混入咗一啲整碎咗嘅海膽嚟做嘅。咁所以咧就真係混合咗豆腐味同埋海膽味嘅雪糕嚟嘅，令到撈埋上邊嗰一個海膽嚟食起咧更加之匹配。咁順帶都提一提翻啦，因為呢個 menu 裏邊有一啲特別菜式嘅選項呢，係 KKday 嗰個優惠套餐價錢呢唔包括嘅。咁所以如果你選擇嗰一啲菜式嘅話呢，係需要另外加翻一個 surcharge 嘅。咁啊，例如我啱正話揀嗰個海膽雪糕嘅甜品呢，都係需要加翻一個 surcharge 嘅。咁另外我知道有啲朋友呢，見到頭先介紹個套餐嗰時話得3隻生蠔唔夠食喎，我平時要食成打嘅喎。咁 KKday 啊當然了解咧生蠔愛好者對食生蠔嘅呢一個慾望啦，所以另外佢哋有一個買1送1嘅獨家優惠呢，就啱晒中意食生蠔嘅朋友啦。嗱，呢一個好筍嘅套餐優惠呢，俾多100零蚊啫，就可以呢任食生蠔啊！之前頭先我講過幾種生蠔呢，邊種都好啦，你可以任食任點嘅。咁呢一個任食生蠔嘅中法龍情5道菜套餐呢，都係449蚊一位啫。咁但係呢一個呢，就一定要2位呢，或者雙數嘅人數食呢，先會接受預訂嘅。咁另外順帶提多一樣嘢呢，就係你 KKday 買呢一個套餐優惠嗰時呢，就未包含嗰10% 嘅服務費嘅。咁而呢10% 嘅服務費呢，都係你去到餐廳食嘢嗰時再現場支付俾餐廳嘅。咁方便翻大家呢，我喺呢一條影片嘅資訊欄嗰度呢，都擺咗呢一個 KKday 套餐優惠嘅 package link 喺度啦。咁大家 click 入去呢，就可以睇翻呢一個套餐優惠詳細啲嘅相關資料啦。或者大家呢，直接喺上邊預訂亦都可以嘅。呢一條美食分享嘅影片呢，暫時到呢一度先啦。中意呢一條片嘅呢，都記得 like and share 啦，同埋訂閱呢一個 channel，撳埋鐘仔有我新片提示嘅。我哋好快呢，下集再見啦。